Hello，歡迎嚟到嘿嘿 baby 嘅頻道。我哋已經唔係100訂閱啦，呢種100訂閱嘅系列片呢，我哋已經唔需要啦。咁依家呢，就用我哋嘅200訂閱系列片。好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馬上開始去片。Hello，今日我哋搭63R又嚟。好啦，咁我哋上車啦。又係63R，最少今日搭唔到馬連巴士。唉，確實幾忙下呢部車，鏡頭你自己睇下，超忙噶。好啊，喂，咁樣可能會好啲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即時啦 ，Let's go。好啦，我哋到達呢個林村許願樹，我哋就要落車。不過呢，我哋前面有一部馬連巴士，其實我哋頭先 miss 咗部 B9TL，但個 B9TL 唔知去邊，我淨係見到依家前面嗰部馬連巴士。馬連巴士係我 B9TL 再前嗰一部，我望住佢走嘅位。咁我哋就晏啲落車先。
我哋走啦。後面我哋去行許願樹啦。咁就冇咁多時間影俾大家睇咗。我哋陣間回程見，我哋回程見啦，拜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又搭63R返大埔墟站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縮時片段正式開始 ，Let's go。咁我哋終於嚟到呢個大埔墟站，我哋落車啦，都幾大風口，風好啊！你落車啦，交換一下手先。我哋依家落去呢個大埔墟巴士總站，咁我哋呢個係63R嘅總站啦，亦即係我哋今條片嘅終點站。好嘅，俾我 like、subscribe， 我哋下集再見，快啲落車。落車落車。落去。我哋今集到呢度，like、subscribe， 我哋下集再見，影埋個車頭先，拜。